各位觀眾大家好啦，又有 STC 嘅成員 Thomas 我哋好耐都冇玩過彈珠啊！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嚟打呢、個搶奪神水甘露之役嘅。我已經打贏咗啦，但係點解要再打一個咧？就係、因為咧我需要佢係神化啲嘅，所以我一定要打。唔喺呢度，就呢度。我要3隻呢啲貓頭鷹。唉，見到樓上嗰啲覺得冇人嘅，有加速嘅應該冇人嘅。好，撞我隻，撞唔撞到？做得好啊！真係。哇！真係好難打啫。唔好意思，有幾聲咳。希望跌啦咁叫我，但贏就應該贏到啊！但我希望佢要跌，因為我神化嘅嘢啊，同我跌啊，唔跌嘅話，唔跌我都唔會做任何嘢。喂，佢點啊？卡住咗佢個頭，黐線！我平時打嗰啲黃泉女關卡唔係咁勁，其實觀眾你識唔識一啲真係保證可以靠點，唔會即係一定靠嘅，唔會話卡唔到嗰種嘅方法咧？即係卡點咯。如果識嘅話，我希望你去教下我。成日想卡點都卡唔到。好彩啫！好彩啫！我反晒飛。唔通！點解我GG？我而家開始有呢個加速落去咁嘅，唔係喎，可以儲技。我儲技啊！不過呢個加速可以儲技喎。只要撞唔到隻埃及女王就得啦。正啦，為我而設啦，一個加速器一定係啱好儲到技。打招翻咩事啊？嗰啲嘢俾我讀咗。儲唔到嘅啦而家。皇冠好似都有呢一啲加速器嘅，有加速器嘅話我可以唔使儲，但係都係以防萬一儲定先。死啦佢應該毒死你3萬！哇，果然係。
我啲早計好晒㗎啦。其實有冇人可以教下啊？即係有啲咪黃黃你識嘅，有啲係超紅嘅一個加速器，有乜分別？係咪超紅嗰個真係會加速加快啲咁解？咦？冇加速器，你咁賤？我記得呢度有加速器嘅，我聽到聲嚟。OK， 我唔喐，我開技。見到佢已經整隻黃已經整得好少血，但係點解我開技？因為我想清小怪。即係加速器喺邊啊？唔見有加速器喎，大佬，吞我啊！6萬，我原來喺佢嗰度。將到咁埋有乜啫？睇下超速通關唔得啦！一齊撞啊！轉網哇！超線，即係八奇傻咗，唔多個玩啊嘛，喺度彈嚟彈去。做得幾好啊，唔跌。唔記得咗幾多隻，睇下先。3隻。我應該盡快令神化佢喂。有冇可以同我講下？如果你覺得神化好啲咧，就俾 like 呢條片啦。如果你覺得進化好啲咧，就喺樓下 comment 留低個 comment， 同埋訂閱我哋，好啊！就係咁，今日呢段片啊暫停，唔係就到此為止啦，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